我心仰望你，我心渴慕你，我心仰望你。主耶稣，主耶稣，伊巴拉山达啦啦啦啦，伊巴拉山达啦啦啦，伊巴拉山达啦啦啦啦。你是配的，配的赞美。你是配的荣耀，直到永远，直到永远。我心赞美赞美赞美，我心赞美耶稣，我心渴慕耶稣，我心赞美赞美。我要敬拜耶稣，我要敬拜耶稣，因你是圣洁，你是伟大，你是全能，将荣耀归给耶稣。伊巴拉拉山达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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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門阿門，好。將一切掌聲嚟到歸俾耶穌，呢個掌聲似歸俾人多啲。如果係歸俾耶穌嘅，大聲啲，肯定啲，因為呢個掌聲係歸俾耶穌嘅，因為你呢個掌聲係歸俾耶穌基督嘅。哈利路亞！今日係耶和華所定嘅日子，我們應當在其中歡喜快樂。你開心嗎？開心。你有幾開心啊？俾個靚樣嚟睇下，笑下。1、2、3，係嘛？我有啲老花，唔係老花好多咗。俾你個隔離睇下佢個靚樣，笑下俾你睇，好嘛？1、2、3，俾個祝福嘅話語佢。耶穌賜福你，耶穌愛你，耶穌嚟到賜你能力，耶穌會帶領你，耶穌會祝福你，直到永遠嘅。可以握埋手啦，喂，冇咁含蓄啦，你20周年嘅，你幫隔離左右前後嘅，俾啲時間大家，好嘛？得唔得啊？耶穌愛你，耶穌賜福你，行啊，喐動下，喐動下，喐動下，因為我哋係神召會，神召會有神召會嘅 DNA， 唔怕，嚟成場走都冇問題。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我哋開心，因為我哋知道耶穌與我哋同在，我哋好開心，我哋好肯定嘅，因為主係我哋隨時嘅幫助，係我哋嘅力量。哈利路亞！我哋都唱呢首嘅詩歌。你和我是天父愛的創造，每個人有最美的夢想，一路上彼此照亮，扶持擁抱，我們的愛讓世界不一樣，我們愛因神先愛我們，雖你我不一樣，我們一路上走往祝福的方向，我們愛因神先愛我們，心再堅強也不要獨自飛翔，只要微笑，只要原諒，有愛的地方就是天堂。跨過那些冷漠，那些孤單的圍牆，打破心中沉默，一起大聲唱，因為有愛有光，我們一起唱，只要微笑，只要原諒，我們一路唱，因神先愛我們，心再堅強也不要獨自飛翔，只要微笑，只要原諒，有你愛的地方就是天堂。
你和我是天父爱的创造，每个人有最美的梦想，一路上彼此照亮，互知拥抱，我们的爱让世界不一样。我们爱因神先爱我们，虽你我不一样，我们一路上走往祝福的方向。我们爱因神先爱我们，心再坚强也不要独自飞翔，只要微笑，只要原谅，有你爱的地方就是天堂。我们因神先爱我们，虽你我不一样，我们一路上走往祝福的方向。我们爱因神先爱我们，心再坚强也不要独自飞翔，只要微笑，只要原谅，有你爱的地方就是天堂。再唱啊，副歌，我们爱神先爱我们，虽你我不一样，我们一路上走往祝福的方向。我们爱因神先爱我们，心再坚强也不要独自飞翔，只要微笑，只要原谅，有你爱的地方就是天堂。只要微笑，只要原谅，有你爱的地方就是天堂。再来，只要微笑，只要原諒，有你愛的地方就是天堂。做多個動作，我用你隔離㗎唱呢度啊，最尾一句啊！只要微笑，只要原諒，有你愛的地方就是天堂。哈利路亞，讚美我們的神，哈利路亞。係嘅，我哋神真係好。我哋尋日有一個經文浮起嘅，就係俾我睇到一個經文，就係你要睇別人比自己強。哇！呢個經文好熟悉㗎啦，但係再深一入去睇嘅時候咧，係嘅。有時我哋真係好驕傲嘅，有時我哋都係話我哋得嘅，我都係比你好嘅。幾時何時何日，你係會用一個謙卑嘅心去睇別人比自己強咧？你有主嘅愛嘅時候，你有主嘅真理嘅時候，你有神嘅道響你嘅做埋你嘅根基嘅時候，你睇到嘅就係別人比自己強。哈利路亞！無論交高山低谷，係喜樂係悲傷，神永遠係我哋嘅依靠。耶穌，我心想是你，耶穌，我全屬於你，我這全都為了你，歌唱也為了你。耶穌，我心想是你，耶穌，我全屬於你，我這全都為了你，歌唱也為了你，全然為你。我將生命交在你手中，獻上一切給你主。
我的世界全在你手里，我属于你到永远。耶稣，我心相信你，耶稣，我全属于你，我这全都为了你，歌唱也为了你。耶稣，我心相信你，耶稣，我全属于你，我这全都为了你。歌唱Yesus aku percaya, Yesus aku percaya, Yesus aku milikmu, ku rindu karenamu, Mazmur bagimu senap hidupku. 将生命交在你手中，献上一切给你主。我的世界全在你手里，我属于你到永远。与你同行，到天涯海角，不论悲喜，我心靠你。主，我愿意，我主你旨意，我主你应许，到永远。耶稣，我心相信你，耶稣，我全属于你，我这全都为了你，歌唱也为了你。耶稣，我心相信你，耶稣，我全属于你，我这全都为了你，歌唱也为了你，全然为你。主，我敬拜，主，我敬拜你，主，我敬拜，主，我敬拜。我敬拜，主，我要敬拜你，主，我敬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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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主，我敬拜，主，我敬拜，主，我敬拜你，主，我敬拜，主，我敬拜你，主，我敬拜。主，我敬拜你，主，我敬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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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敬拜，我敬拜你，
耶稣我全属于你，我这全都为了你，歌唱也为了你，耶稣我心中信你，耶稣我全属于你，我这全都为了你，歌唱也为了你，全然为你。Yesus aku percaya, Yesus aku milikmu, ku hidup karenamu, bermaksud bagimu senang hidupku, 我这全都为了你，歌唱也为了你，全然为你。耶稣，我心相信你，耶稣，我心相信你，耶稣，我心相信你。哈利路亞，讚美我哋嘅神。無論前面嘅日子係如何，無論前面嘅環境係如何，我仍然相信耶穌喺嗰處掌權，我仍然相信耶穌繼續嘅帶領我哋神召會，而到神召會數兒堂嘅每一步。哈利路亞，讚美我哋神。最後嘅，用盡你嘅力，拍掌嘅歸榮你要俾耶穌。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多謝讚美神，我哋可以請坐，即刻停咗落嚟，應該俾啲音樂咧就冇咁收得咁一咁。OK， 神賜福大家，把時間交俾寶珠老師。哈利路亞，讚美主！再一次嘅將掌聲歸俾我哋嘅主。教會牧師、弟兄姊妹，仲有金馬倫嚟嘅弟兄姊妹，我哋好唔好拍手歡迎佢哋？仲有線上嘅朋友，大家早晨啊！咁首先我呢度有幾位嘅新朋友喺我哋當中。咁第一位係曾俊康，Mr. Cheng Chin Hong，喺我哋當中我哋歡迎你。咁樣仲有就係有我哋嘅桂枝姊妹，佢嘅侄女同埋侄女婿係從新加坡嚟嘅，我哋都歡迎佢哋。請問喺邊度？揮一揮手，睇唔到。喺嗰邊係咪？喺呢邊，係我哋歡迎你。咁盼望前邊嘅日子，大家係有時間嘅，不妨星期日參加我哋嘅主日崇拜。咁當然我哋仲有好多嘅活動啦，我相信梗係有一樣適合你嘅嚇。咁首先請教會嘅5位司事做好準備，我哋要嚟到收集今日嘅奉獻。我哋先做一個祈禱。親阿爸天父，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主啊，多謝神你嘅恩典足夠我哋每一個人用。主啊，我哋多謝你。今天早晨，主啊，我哋將我哋嘅獻金嚟到獻上俾你，求神你潔淨悅納，使呢啲金錢在擴展神你嘅國度當中嘅時候，能夠祝福更加多需要祝福嘅人。我哋多謝你，讚美你，祈禱交託，奉靠主耶穌得勝嘅名字。Amen。咁樣我哋首先嚟到睇下呢一個星期嘅報告。咁樣前邊咧呢一個主日崇拜，我哋就有我哋嘅李家勝弟兄將會為我哋嚟到分享神嘅話語。咁樣佢嘅主題就係預備進入天國嘅世代。所以盼望弟兄姊妹下個星期我哋仍然嘅係忠心嘅嚟到出席我哋嘅主日崇拜。咁樣跟住落嚟呢個報告咧就係
主日學嘅報告啦。5月31號同樣嘅主日學咧係有上課嘅。咁佢呢個星期咧將會嚟到又做呢一個嘅係啦，小羊風車餅做餅啊！下一個星期，咁盼望大家都好想試一試係咪呢個嘅風車餅？所以我哋要多謝一班嘅主日學嘅老師，因為佢哋要花好多嘅時間，好多嘅預備嘅工作嚟到俾呢一班嘅小朋友嚟到學習，唔單止係嚟到學習，同樣嘅需要有神嘅話語嚟到餵養佢哋。咁下一個報告咧就係關於 Y4J 少年團，佢哋喺5月30號啦，仍然都係有呢個嘅活動嘅，時間係喺傍晚5點半到7點半。咁地點咧就係我哋教會嘅4樓啊。咁當日我哋好歡喜可以邀請到 Karen 姊妹啦，為我哋分享神係要你為佢嘅家而活呢一個嘅主題。咁鼓勵弟兄姊妹你係有青少年人喺你家中嘅，鼓勵佢嚟到參加。咁下一個報告咧仍然係 Y4J 嘅報告。咁佢哋要喺5月31號時間1點到下晝3點半喺我哋大堂呢度咧，佢哋有一個 Jam 歌嘅活動啦。咁呢個月嘅主題係關於如何嘅嚟到喺敬拜讚美當中同弟兄姊妹嚟到互動。咁下一個報告咧係預告，呢一個係6月份嘅預告。係由我哋教會嘅燈塔嘅事工嚟到預備一個算係一個係健康講座啦。咁我哋好高興能夠邀請到一位嘅醫生，臨床腫瘤科顧問醫生嚟到為我哋講解如何嚟到預防同埋處理呢個嘅癌症嘅咁我相信弟兄姊妹呢個唔係講係有患病嘅人先可以嚟係公開俾所有嘅弟兄姊妹，亦都可以邀請你嘅親戚朋友嚟到聽嘅，所以我哋鼓勵啦，6月份6月6號係星期六下晝2點到4點喺我哋大堂呢度係有呢一個嘅健康講座。咁樣跟住落嚟呢個報告咧就係上課程啦培訓裝備，咁樣已經係上咗一堂課。咁樣第2堂同埋第3堂咧，將會喺5月31號下個星期日，同埋6月7號12點到1點，係我哋主日崇拜過後1個鐘嘅時間嚟到上呢個課程，由我哋嘅孔恩主席嚟到做教導嘅工作。咁樣跟住落嚟呢一個咧就係關於今日嘅常年會友大會啦。咁樣散會過後，凡係你已經係報名講你會出席今日嘅會友大會嘅，咁我相信咧剛才你都會攞到一張嘅號碼，係咪？咁呢個號碼咧你唔好唔見喎，因為點樣散會過後咧有負責人咧將會派呢個嘅晏餐嚟到招待你。咁如果係弟兄姊妹行動唔係好方便嘅咧，你都唔需要緊張咁你坐低，有人嚟到幫你收呢一個嘅號碼。咁佢哋會預備呢個午餐俾你哋嘅，所以特別嘅留意。散會過後咧，我哋將會喺11點45分啦，準時嘅我哋進入呢一個嘅會場。咁跟住落嚟呢個係冇 slide 嘅報告啦，就係關於今年我哋關懷與分享嘅事工，佢哋最新嘅活動咧，我哋已經將佢放喺出邊個電視機。咁你哋有時間嘅，你哋可以嚟到睇一睇關懷與分享佢哋所做嘅探訪嘅老人院嘅事工喺出邊，好唔好？我哋俾呢一班有參與關懷與分享嘅牧師啦、同工啦，仲有弟兄姊妹，佢哋一個鼓勵嘅掌聲。咁樣我嘅報告係咁多，恭敬將以下時間交俾我哋嘅周志強牧師嚟到分享神嘅話語。大家早上好，同旁邊人笑笑，祝福氣講，上帝賜福於你，阿們。尋日好感恩，我教會一個牧師結婚咁樣就好高興，
能夠喜氣嘅婚禮講道，咁樣就今日朝早正趕嚟呢個地方啊！咁樣希望我下晝整個開會時間係有力啊！如果睇到我眼瞓咧，你就為我祈禱啦，好唔好？感謝主喺呢段咧，上帝喺我哋嘅當中做咗好多奇妙嘅工作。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一個得大家去思考嘅呢個題目係叫做當耶穌挑戰你嘅宗教系統。咩叫宗教系統呢？我哋嚟認識有關於宗教系統啦。我哋每一個人信咗主之後，有一個成長嘅一個嘅，呢支咪好似問題啊！我哋信咗主之後，我就有一啲嘅，Just 1 2 OK 好。我哋信咗主之後，我哋有自己成長嘅一套嘅方法。所以簡單嚟講，我哋需要一套嘅宗教嘅系統嚟維持我哋屬靈嘅成長。咁樣到底呢個係咪屬靈嘅成長呢？佢嘅達標嘅標準到底係以咩嚟衡量呢？所以聖經其實有一個好清楚嘅標準嚟衡量我哋屬靈嘅成長嘅。所以點解耶穌講當一個人能夠入天國，佢係屬於咩標準，佢只能夠入到天國。如果你達唔到呢個標準，你入唔到呢個天國。所以如果係咁樣嚟講，咁樣我哋信主到而家，我哋所建立嘅宗教嘅系統喺我哋嘅心入邊係啱嘅，或者唔係啱嘅。咁首先我哋先嚟認識咩叫做宗教系統啦。宗教系統咧係講到人用一套方法、規條、行為同埋傳統，變成一個傳統嚟維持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嘅模式嚟嘅。嗱，呢個叫做宗教系統啦。譬如講，我哋睇到嗰啲基督徒係會嚟祈禱啦，咁樣去祈禱咧，佢就會日日嚟祈禱嘅。咁樣當佢日日祈禱嘅時候，呢個係佢嘅一種嘅行為，透過呢個行為去用呢個方法嚟表達去同神嘅一種嘅關係，然後慢慢變成一個規條啦。呢個規條就係講我要日日嚟到神嘅面前嚟祈禱啦。慢慢一個星期、一個月、一年咁樣做落去，慢慢就變成一種傳統噶啦。當一個人佢嘅行為成為一種嘅傳統，用呢個嘅規條嚟表達佢對神嘅一種嘅關係嘅方法，有冇導致佢生命又改變、生命又成長？如果係有嚟講，佢日日祈禱係啱嘅，明白我意思咯？所以如果我哋比如講，我哋會好多時候我哋會問會友：今日你有冇靈修啊？呢個月有冇靈修啊？如果係講我有靈修，但係點解你有靈修，但係你本身生命冇突破咧？點解你有靈修，但係你仍然面對好多問題，又唔知點樣去解決嗰個問題咧？點解你有靈修，你嘅行為冇改變咧？嗱，呢個靈修變成一種宗教系統，係有一個嘅固定嘅行為，係有一個嘅傳統喺入邊，係有一個嘅規條喺入邊，但係咧冇方法解決去面對嘅問題。所以你發覺到咧，好多時候我哋嘅重點好睇重咩？你有冇嚟教會啊？嚟教會重唔重要啊？重要。但係嚟到教會喺嗰時瞓覺，你覺得係有冇得着咧？係冇嘅。所以當一個人覺得我有嚟就啱噶啦，我有祈禱係啱噶啦，我有讀經係啱噶啦，以為咁樣就等於嗰個標準嚟講咧，呢個宗教系統會出問題。明白我講咩？所以呢個就係我今日我要帶出嘅。我哋身為一個基督徒，我哋信主咁耐到而家，我哋問下我哋自己，呢個宗教系統支持我哋到呢個位置，我覺得滿意冇？我覺得我係嚟到神嘅面前嘅時候，我會好清楚知道講神
去覺得好喜悅我，係因為佢睇到我嘅成長，或者我都唔清楚。如果嚟到神嘅面前，我係俾你鬧咧，或者係俾你讚賞咧，我都唔清楚。如果係咁樣嚟講咧，咁樣你信主到而家，你所建立嘅宗教系統係值得去好好嘅考慮下、反思一下啦。OK， 好啦，咁我哋嚟睇下呢段嘅經文，有關於約翰福音第3章第1節嗰時講到，有一個法利賽人，佢嘅名叫做尼哥底母，係一個猶太人嘅官。呢個人呢，好夜嘅時間嚟見耶穌，對他說：拉比就係老師啦，我們知道你係由上帝那裏嚟做老師嘅，係上帝派嚟嘅意思啦。因為你所行嘅神蹟，如果冇神嘅同在，冇人能夠行嘅，所以佢認定耶穌就係佢哋以色列人所認定嘅好多神使用嘅先知啊，好似摩西啊、以利亞係神派嚟嘅，好有能力嘅呢種嘅睇法啊。然後耶穌回答他說：我實實在在嘅告訴你，人如果唔重生，就不能夠見神嘅國啊！尼哥底母就對耶穌說：人已經老咗，如何能夠重生呢？其能再入到媽媽嘅腹入邊，然後再生出嚟咩？耶穌就回答說：我實實告訴你，人如果不是從水和聖靈生嘅，就不能夠進神嘅國。從肉身生嘅就係肉身，從靈生嘅就係靈。我說你們必須重生，你不要驚訝。然後後邊有好多嘅討論喺入邊啦。我哋做一個祈禱，主耶穌，我懇求神你在呢段嘅時間透過聖靈嚟向我哋說話，幫助我哋明白我哋點樣喺我哋接落嚟嘅信仰嘅成長過程，能夠達到神你嘅喜悅。主你與我哋同在，親自嘅提示我哋，祈禱奉耶穌嘅名求，阿們。好，從呢個嘅對話入邊，我哋知道講耶穌係從屬靈嘅角度嚟同尼哥底母嚟傾信仰嘅。但係尼哥底母係一個好有知識、好有法律知識嘅一個人，佢本身係宗教師嚟嘅，佢好識法律嘅，佢從講到法律，佢好清楚同你講第幾章、第幾節嘅，係好犀利嘅。但係當佢同耶穌講到信仰嘅時候咧，佢唔明白耶穌所講嘅重生呢個嘅字眼。對猶太人、對宗教師嚟講，如果我有遵守聖經嘅法律去做嚟講咧，呢個就係100分啦。我有做到，我就100分啦。聖經講唔得講大話，我冇講大話，就係100分啦。對嚟講，我能夠憑我嘅行為做到呢件事，我就係達到上帝愛嘅100分啦。但係耶穌所講嘅唔係咁樣。耶穌講一個人嘅生命可以入到神嘅國入邊咧，唔係靠你嘅行為。如果靠你嘅行為，你係冇辦法100分入到入邊嘅，因為每一個人都係一個罪人。每一個罪人都會有佢嘅軟弱，都有佢冇辦法達標嘅呢方面啦。所以耶穌要講一樣嘢，就係一個罪人係冇辦法靠住行為而入到神嘅國入邊，因為罪本身係唔達標咗啊！你做幾多嘅嘢都係唔達標咯，因為罪人嘅緣故啊。就好似一個犯人啊，去殺咗人，去呃人哋嘅錢，佢已經係犯咗罪噶啦。一個有罪嘅人，無論佢做幾多嘅行為，幾多嘅好事，喺法律上佢原係被定罪嘅一個人嚟嘅。所以耶穌嘅信仰嘅觀念好簡單，一個罪人係入唔到神國嘅。一個罪人喺呢個世上點樣做嚟講都入唔到呢個神嘅國嘅，唯有重生。阿們。所以重生係一個好重要嘅條件，你能夠入到神嘅國入邊。係咪講法律冇用呢？如果係咁樣，點解我哋要遵守法律呢？唔係，佢係講到如果你冇聖靈，如果你冇聖靈嘅啟示，如果你冇聖靈嘅帶領，你係冇辦法入到神嘅國入邊。所以簡單嚟講，一個信上帝嘅人能夠入到神國，係靠耶穌基督嘅寶血，係要靠咗人嘅洗禮，係要靠咗
聖靈嘅帶領。如果人唔透過水，唔透過洗禮，唔透過耶穌基督寶血，唔透過聖靈嘅帶領，你係冇辦法入到天國入邊。呢個整個溝通係咁樣嘅重點嚟嘅。所以尼哥底母係冇辦法去明白耶穌所講嘅咩叫做透過聖靈呢？咩叫做透過咁樣嘅嘢呢？對你嚟講，我只要遵守法律，我應該就可以達標噶啦。所以呢個對話係一個尼哥底母係對信仰嘅一套嘅睇法。但係當耶穌同佢講到有關於重生，講到要再次嘅透過聖靈嘅洗禮，然後先能夠入到天國嘅呢個道理嘅時候，尼哥底母係完全佢嘅宗教信仰，佢嘅宗教嘅系統係被挑戰嘅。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所認定嘅嘢，忽然之間有人同我哋講嘅嘢唔一樣嘅時候呢，我哋係好大嘅掙扎喺嘅事，我哋好大嘅反應，因為人嘅宗教系統係一種嘅安全感嚟嘅，係保護你嘅。你已經做慣咗啦，變成一個傳統啦，一個咁傳統有嗰個行為喺入邊，係你認定嘅嗰種嘅方式、嗰種方法嘅時候呢，你冇可能會接受一個新嘅理論、一個新嘅睇法嘅。所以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每一個有信仰嘅人、有堅定信仰嘅人，佢哋會有呢種反應嘅。所以點解一樣嘅？我哋嘅家人如果係拜神拜得好傳統嘅，拜得好深嘅，已經有行為，已經有規條喺入邊嚟講呢，你要改佢哋嘅宗教，你要改佢嘅信仰，你要同佢講耶穌，係好艱難嘅事嚟嘅。所以如果冇聖靈嘅工作，係根本係冇可能會信主嘅。如果冇聖靈嘅工作，係根本係冇可能入到天國入邊嘅。阿們。所以當我哋明白，原來我哋能夠入天國，冇聖靈嘅重生，冇聖靈嘅改變，我哋都入唔到嘅。唔好講嗰啲未信主嘅人啊，我哋都入唔到啊。所以點解耶穌曾經有講過，冇以為稱我主啊主啊嘅人都可以入神嘅國啊？係講有啲基督徒都入唔到神嘅國啊，都有啲神嘅選民都入唔到神嘅國啊，係因為佢嘅生命少咗聖靈嘅重生。阿們。所以我哋時常用呢個嘅笑話，你嘅生命如果唔重生，就係生蟲啊，咁簡單啫嗬。所以當我哋嘅生命唔重生，喺聖靈入邊嚟講，我哋係冇辦法入到神嘅國入邊啦。所以弟兄姊妹，從呢事我哋就明白到，原來我哋做教會，我哋唔得靠傳統，我哋唔得單單靠行為，我哋唔得單單靠規條章程，我哋唔得單單靠方法。人嘅生命嘅改變，教會嘅復興，人生命嘅得救，完全係靠着聖靈嘅工作，正能夠有重新嘅機會係嘅事。阿們。我哋冇辦法用地上嘅睇法嚟睇神嘅嘢，我哋冇辦法用我哋嘅能力嚟睇神嘅嘢。連保羅咁犀利嘅一個人，咁犀利，好有知識、好有能力嘅一個人，佢都講：我靠着聖靈嘅能力，我靠着聖靈嚟傳神嘅話語，我靠着聖靈嚟執行佢嘅工作，我靠着聖靈嚟建立神嘅教會。弟兄姊妹，從呢個嘅入邊咧，我哋知道講，原來上帝耶穌基督俾尼哥底母認識清楚真正嘅宗教嘅力量係在於上帝嘅信仰。我哋愛嘅唔係宗教，我哋愛嘅唔係宗教。我哋愛嘅係信仰，你相信你嘅神，你經歷你嘅神，你喺神入邊得到好多神嘅啟示，你能夠明白神嘅心意，呢個叫做信仰。
如果今日嘅信仰冇辦法俾你揾到呼召，如果今日你嘅信仰你都唔清楚呼召，唔清楚神嘅異象，唔清楚神嘅使命，唔清楚神嘅旨意嚟講咧，呢個唔係信仰，呢個叫宗教。因為有信仰嘅人係有呼召嘅，你聽到神嘅聲音，你領受神嘅啟示，你睇到神嘅異象，你經歷神嘅應許，你同神係有經歷嘅，係有關係嘅。阿們，呢個生命就係重生嘅生命，係同神嘅國係有關係嘅。當今晚如果耶穌嚟嘅時候，恭喜你，你一定係被提嘅，你一定係得救嘅，你一定係被提嘅，因為你嘅生命係重生嘅。所以個關係唔係你有冇嚟教會，個關係係在於你重生咗未。所以呢個就係耶穌挑戰尼哥底母佢嘅宗教嘅系統，係要俾你知道講，我嚟就係帶嚟一個新嘅改革。耶穌講我嚟係要帶嚟一種新嘅改革，唔係講以前以色列所守嘅摩西嘅律法冇用，唔係，佢係講到所有摩西嘅律法都係指向耶穌本身，耶穌係最大嘅，耶穌就係設立呢個法律嘅最大嘅嗰個上帝，呢個就係耶穌要帶出嚟噶。咁樣明白呢個道理之後咧，咁樣我哋要嚟睇下今日耶穌一樣挑戰我哋嘅宗教系統喎，因為我哋嘅宗教系統有儀式，我哋有過去嘅經驗，我哋有現在表現嚟衡量我哋愛唔愛主，所以我哋用呢三方面嚟衡量我哋自己，我係一個愛神嘅人。弟兄姊妹，係三方面：儀式、過去同埋表現呢三方面啦。從儀式嚟講咧，好多時候我哋係靠著儀式嚟維持我哋嘅宗教嘅系統嘅。比如講，我哋有一個崇拜，我哋有一個儀式嘅。呢個崇拜今日嘅儀式好簡單，5個 W 一定有嘅：歡迎啦 ，OK， 敬拜啦，講道啦，呼召回應神啦 ，OK 等等嘅。所以佢嘅嗰個嘅儀式一定喺入邊嘅。當我哋操練呢個儀式嘅時候咧，我哋明白神嘅心意冇？我哋今日呢個聚會，我哋有我今日明白咗神嘅心意，要我學咩功課，我要做出咩改變。如果我個宗教嘅儀式，我靠著呢個宗教儀式嚟幫助我可以明白神嘅心意，經歷到神，能夠讓我繼續喺神嘅面前覺得我係重生嘅一個人。原來我仲可以能夠喺神嘅面前有改變嘅，呢個叫重生啦。所以重生係俾我一種嘅睇法，就係一個新嘅開始，一個新嘅開始，唔係被困喺一個嘅困境，唔係被困喺一個嘅問題入邊，係一個重生得救，重生嚟過，係一個復興嚟嘅。如果一個嘅聚會嘅儀式帶嚟咁樣嘅最後嘅重點嚟講咧，呢個係好事嚟嘅。我哋注重依靠嘅儀式，我哋注重依靠係過去嘅復興，過去侍奉嘅經驗嚟建立我哋嘅宗教嘅系統。我哋好在意我哋嘅表現，我哋火熱嘅侍奉神，我哋靠着我哋弱點嚟侍，我哋靠着我哋嘅恩賜強點嚟侍奉神嘅時候，其實我哋係遮咗我哋嘅弱點嘅。我哋遮咗弱點，我哋唔俾你睇弱點啊，所以我哋俾你睇強點咯。所以當我哋用恩賜嚟侍奉神嘅時候，我哋睇到佢嘅強點啦，但係佢嘅弱點，佢知道咯。咁樣幾時我哋知道？遲早會知道咯，係咪？咁樣你發到，當人用呢個咁樣嘅方式嚟同神建立關係嚟講咧，如果佢能夠喺侍奉入邊，有時候我哋喺侍奉入邊，我哋去祝福人哋嘅時候，我哋都被神觸動，我哋被神教導。哎呀，我教人哋，我都自己冇做到。主啊，我喺你面前我悔改啊！
如果你有呢種嘅經歷嚟講咧，呢個係同重生係有關係嘅。但係如果你做嘅嘢自己唔做，呢個叫人哋做 ，OK？ 咁我個手指又不斷督人哋嚟講咧，咁樣你係一個宗教嘅儀式嚟嘅，係宗教嘅過去同埋表現，係依靠呢樣嘢嚟維持你所謂嘅基督徒嘅地位啦。咁樣嘅情況嚟講咧，耶穌今日要同你講，你要重生啦，弟兄姊妹，我今日要帶出幾樣嘢，就係俾你知道講，我信主30幾年，我一個牧師，我會設計好多嘅嘢活動啦，各方面嘅時候，我不斷問我自己一個問題：我所做嘅嘢會帶嚟重生冇？教會會重生冇？呢個人嘅生命會唔會侍奉到一個地步，佢唔想再侍奉我，佢受傷咗，佢軟弱咗，侍奉到一個地步，佢個牧師我可唔可以再侍奉我？我哋注重活動，我哋注重做嘢，我哋要俾教會好似有嘢行咁。如果教會冇嘢行嚟講咧，就覺得呢個教會唔夠火熱，所以我係要表示火熱，所以咧就俾大家更多嘢做咁。如果係咁，我哋嘅宗教系統一定會俾耶穌挑戰嘅。所以我哋要問一個問題：我哋做嘅嘢，無論我哋依靠儀式，依靠我哋過去所做嘅嘢，好似舊年做聖誕節，今年都做聖誕節；舊年做母親節，今年都做母親節；每一年都做同樣嘅嘢，一年咁樣，我哋做嘅時候，我哋嘅儀式，我哋從過去所做嘅帶到今日嚟做，我哋嘅表現，我哋有冇達到神嘅心意呢？所以我不斷會諗呢樣嘢，我哋係咪再重複做一個過去所做嘅嘢，然後根本係冇達到重生嘅呢個嘅目標嘅？我哋嘅弟兄姊妹，我哋教會呢個就係我哋要面對嘅挑戰啦。弟兄姊妹，我哋睇到彼得自己都有一套自己嘅宗教系統喎，佢覺得福音係俾猶太人啫，佢冇預備要俾外邦人嘅。傳福音係就好似我諗到就係福音就傳俾唐人啦，我都未 ready 要傳福音俾馬拉人，傳福音俾印度人，傳福音俾其他民族嘅人，我係想要傳俾唐人啫嘛。咁樣唐人華人嚟講又有一個嘅界限咯。華人咧最好我要傳福音係俾嗰啲職青啦，嗰啲老人我仲未預備要傳福音俾佢嘅。我對嗰啲職青華人咧係比較有負擔嘅，我想多啲傳福音俾嗰啲職青。從一個角度唔係錯嘅，因為你集中嘛，係咪？好啦。當你有自己嘅宗教系統嚟支持你，點解你要傳福音俾職青嘅時候呢？如果聖靈開始感動啦，呢個嘅故事就發生好似彼得咁樣啦。我福音係傳俾猶太人嘅，但係當嗰日去祈禱嘅時候呢，耶穌就俾你睇到一塊布入邊有咁多嗰啲猶太人唔食嘅不潔淨嘅動物啦，猶太人唔食嘅，但係耶穌講食Makan 3次嘅啫，哇！彼得反應啦，係好快用佢識嘅宗教嘅嗰個嘅規條，摩西律法嘅規條嚟回應噶啦。其實係保護自己回應啦。主啊，唔食得嘅，我哋唔食得嘅，啱。法律係講唔食得嘅，摩西律法真係教佢哋講唔食得嘅。但係而家上帝講食嘅時候咧，我哋就衝突噶啦。到底食或者唔食咧？到底上帝嘅話大過或者係摩西律法大過咧？呢個道理就係講，到底聖經權威啲咧，或者章程權威啲？到底聖經權威啲咧，或者家規家庭嘅規條權威啲咧？到底老闆權威啲咧，或者係聖經權威啲咧？呢個就面對好大嘅挑戰啦。所以當我哋嘅宗教系統被挑戰嘅時候咧，哇！你知道彼得就好似我哋一樣咯，唔得。但係神講食，
咁我最後咧，佢先明白，原來呢個異象咧，唔係真係叫佢食，係要俾佢知道講喺屬靈上，你要開始將福音傳俾嗰啲外邦人啊！你唔好單單將福音傳俾猶太人，你要開始將福音傳俾外邦人，因為猶太人將外邦人咧當作係不潔淨嘅嗰班人嚟嘅。佢哋有一個要耶間啊，佢覺得我哋猶太人咧係比較唔同啲嘅，我哋 first class 嚟嘅，我哋喺神嘅面前係 first class 嚟嘅。咁樣嗰啲外邦人咧係好 low class 嘅意思啦。但係上帝講唔好，你要將福音傳俾佢哋嘅時候咧，聖經就開始俾我睇到神就用呢件事發生咗啦。弟兄姊妹，彼得開始就明白啦，當神介入嘅時候咧，我仲捉住宗教嘅系統。我仲捉住我嘅規條，我仲捉住我嘅章程。當神做工嘅時候，上帝講我要做重生嘅工作，我要起你嘅生命，我要起呢個社會，我要起呢個國度，我要做重生嘅工作。你愛唔愛配合我？邊個大嘅？上帝講我大啲咧，或者你手捉住嘅嗰本書大啲咧，邊一個大啲？感謝主，彼得順服。當佢順服嘅時候，福音臨到外邦人。外邦人呢個嘅一個家庭，佢哋哥尼流，佢哋一個家庭就信咗主噶啦。弟兄姊妹，呢個就係聖靈嘅工作啊！有時候我會諗一個問題，我哋時常祈禱，主啊，你嘅聖靈彰顯在我哋當中，主啊，你嘅聖靈大大嘅膏抹呢個聚會，讓我哋能夠喺聖靈嘅同在入邊，我哋經歷嘅恩賜，經歷你嘅醫治，經歷你嘅膏抹。你知道我哋每一個侍奉人嘅人都好希望聖靈膏抹在我哋當中，但係你知唔知道聖靈去點樣先能夠恩膏彰顯充滿喺我哋當中呢？係當我哋願意榮耀主耶穌嘅名嘅時候，當我哋願意榮耀主耶穌基督嘅時候，聖靈就會做工噶啦，聖靈就會運行噶啦。所以你發覺到，當彼得去願意聽從耶穌嘅教導，去願意榮耀耶穌基督，就係你叫我做我就做啦。當佢傳福音俾呢班外邦人嘅時候，聖靈就做工噶啦啫。所以其實佢嘅屬靈嘅原則係好簡單啫，就係好似講，有時候你煮飯煮到一半嘅時候，耶穌就同你講話，放低，打電話俾你嘅阿婆。你又諗點解要打電話俾你咧？但係聖靈不斷嘅感動你哦，耶穌嘅話臨到你哦，放低，打電話俾你。但係我哋嘅宗教系統就好快講哦，耶穌，我阿婆好家人信主嘅，佢拜咗咁多年，佢已經同我講咗好多次，佢唔會信耶穌嘅，甚至最後一次係鬧緊我，佢唔會信主嘅。我哋就係咁樣咯。但係當耶穌感動我哋放低，打電話俾佢嘅時候咧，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當我哋點咁樣去順服嘅時候咧，你發覺到就係我哋決定要榮耀主耶穌啦。因為我哋願意行入佢嘅旨意入邊，當我哋行入佢嘅旨意，就好似今年我哋嘅主題成就主榮耀嘅使命，呢個使命嚟噶啊！當佢行入神嘅使命入邊嘅時候，呢個就係主啊！我要榮耀你，既然你叫我做，我就做啦。我唔知道結果係咩，但係我做啦。當你願意成就神榮耀嘅使命嘅時候咧，點知道當你打電話俾佢嘅時候，你阿婆起嗰時喊啦，原來佢發生嘢咗啦。上帝預備咗佢噶啦，上帝就預備你呢個工具嚟將福音帶俾佢噶啦，就係咁樣，你阿婆就開咗佢嘅心咗，係因為神做工，阿們。所以聖靈嘅膏抹，聖靈嘅同在，聖靈嘅充滿，係發生喺當神嘅兒女願意成就主榮耀嘅使命嘅時候，你願意踏出去嘅時候咧，
聖靈會做工噶啦。當神做嘢嘅時候咧，係因為首先係要打破挑戰，打破我哋嘅宗教系統，因為我哋已經有一套喺入邊咗啦。弟兄姊妹，呢個就係耶穌點解喺當時3年半嘅侍奉入邊，去不斷挑戰法利賽人佢哋嘅教導，挑戰佢哋所傳講嘅嘢，因為佢哋好多方面係得個講啫，但係佢哋冇做，得個講啫，冇做。佢哋睇嚟好神聖，佢哋識法律，佢哋嘅知識滿滿，佢哋懂得好多嘅嘢，但係講啫，冇行出嚟。所以耶穌就責備佢哋，耶穌就睇穿佢哋係一個好假冒為善嘅嗰種嘅宗教行為。弟兄姊妹，個重點唔係我信主有幾耐，個重點就係我重生咗未。個重點就係當耶穌今晚嚟講，我哋係咪預備可以好清楚我係得救嘅？呢個係最重要一件事。最後一點，點解耶穌要挑戰我哋嘅宗教系統？因為佢要拆咗我哋假冒嘅一種嘅系統，係要拆晒佢。你唔拆，係冇可能再重建嘅。所以耶穌講：我嚟，我要拆，我要毀壞，我要拆，然後我要重建，咁樣正能夠得到真正嘅自由。呢個就係從舊約到新約，神透過先知講嘅同樣嘅一班嘅呢句話嚟嘅。我哋睇到聖經有一個嘅故事發生喺當時耶穌喺安息日按照法利賽人宗教師佢哋講係唔得做嘢嘅，連醫病都唔得嘅，因為安息日就係你要完全唔做嘢，敬拜你嘅神啊。但係耶穌喺安息日咧，就醫治一個被邪靈捆綁18年嘅一個嘅女仔，被邪靈捆綁18年啊！你覺得好痛苦喎？18年啊，冇人去理佢嘅問題，都冇人有辦法去解決佢嘅問題。安息日嘅意思就係安息喺神嘅面前，享受神嘅同在。一個被捆綁18年嘅人，佢點可以安息喺神嘅面前呢？喺邊時可以快樂呢？喺邊時可以自由呢？其他嘅人就好自由喺嗰時敬拜神，但係呢個被困住18年嘅病嘅呢個女仔係冇辦法享受安息日嘅。所以耶穌係安息嘅主，所以咧佢就醫好呢個女仔。當佢醫好佢嘅時候，耶穌就同呢班宗教師就產生個對立啦。因為宗教師佢哋有宗教嘅系統，唔得做，咁樣憑咩唔得做咧？係憑佢哋自己嘅解釋咯。佢哋對法律嘅解釋就產生好多嘅運用咯，唔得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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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咯。當佢哋咁樣嚟同耶穌對抗嘅時候，耶穌講：真正嘅安息日，按着神嘅心意，就係完全得安息。但係呢個女仔冇安息，所以又冇人可以解決佢嘅問題。如果我而家耶穌講我解決咗佢嘅問題，係因為佢能夠得自由。一個可以得自由，佢只能夠進入真正嘅安息。一個得自由嘅人，佢只能夠重生，能夠享受佢真正嘅人生。宗教唔係綁人嘅，宗教唔係用好多規條嚟綁人，宗教係俾人得自由。然後若俾人得自由，唔係宗教，係信仰。你相信嘅上帝俾你得自由。如果今日我哋有一個宗教嘅活動，但係冇信仰嘅本質喺入邊嚟講，咁樣我哋只不過係一個活動啫。最後我哋都係失望離開個地方，我哋帶咗問題嚟呢個地方，最後冇人理你，亦冇人同你打招呼，冇人知道你嘅問題，咁樣你帶咗問題嚟，最後你帶咗問題離開。你覺得人會再入嚟呢個地方嗎？唔會再入嚟，因為呢個地方我得唔到
安息。所以點解一間教會要返到最根本嘅嘢，就係咩叫做信仰？信仰就係重生，而重生係來自聖靈嘅工作。所以有幾個問題我哋要去回應嘅，仲有時間。嗱，如果宗教系統係建立一個行為規條方法同埋一種嘅傳統嚟講咧，咁樣我哋唔小心，我哋就以為咁樣做係啱噶啦。咁樣做，最後有冇得到自由？嗱，我用一個例子吓，比如講我哋做少年嘅工作、學生嘅工作，我哋好愛佢哋嘅，我哋好愛佢哋，我哋唔想佢哋行錯路，我哋唔希望佢哋搞出好多嘅問題，我哋希望佢一生能夠做得更好，行得好，希望佢能夠幫到佢嘅家人咁樣。嗱，比如講喺我哋教會，我哋唔容許18歲嘅以下嘅學生談戀愛嘅，我哋唔俾你談戀愛嘅，18歲以下。當然規條係咁樣啊，咁當然學生都會挑戰噶嘛。點解唔得？點解唔得？聖經有冇講？真係聖經冇講18歲以下唔得談戀愛，有冇讀到？冇嘛，聖經冇講嘛。咁佢哋挑戰你咯，牧師你大晒啊，吓，你講唔得就唔得啊？哦，點樣好咧？係咪？所以面對咁樣情況嘅時候，去挑戰我哋嘅宗教系統。OK， 咁樣我哋帶出嘅係要信仰。咁樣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咧？首先我哋俾你知道，從聖經俾我哋知道咩叫戀愛嘅觀念，咩叫戀愛，咩叫做家庭嘅觀念。我哋俾你知道講，當一個人要談戀愛嚟講咧，首先你嘅觀念係咩？你嘅觀念係咪我要談戀愛，我係要喺神嘅面前祈禱，然後神啊，你求你為我嘅生命安排一個可以同我行終生嘅伴侶，啱唔啱？係咁樣噶嘛，係咪？呢個係聖經嘅教導啊，唔係隨便。但係如果你嘅觀念就係，牧師，我覺得戀愛嘅觀念就係可以 testing 1 2 3嘅，我可以 testing 18歲，我16歲我可以 testing 一個，咁樣我有啲經驗啊，我知道講我啱唔啱啊，咁樣唔得我唔愛咗咯，咁樣我再 test 第二個，咁我 test 第二個之後2-3年又唔啱，我再 test 第3個咧，大佬你係換工咩？你以為做工咩？換嚟換去咁樣。聖經唔係咁教導噶嘛？聖經教導我哋，如果要揾終身伴侶嚟講，係按神嘅旨意嚟揾嘛，係咪？所以點解我哋係教佢咁樣咧？按照原則，雖然聖經冇講18歲以下嘅學生唔得談戀愛，係冇咁講嘅，但係我哋按照原則嚟講嘛。聖經教我哋要揾一個能夠同你行終生喺屬靈上一齊成長，最好你揾嘅係一個基督徒，一齊行喺神嘅道路入邊，一齊被神使用。呢個係神嘅心意嚟嘅，咁我哋係咁樣教佢嘅。好啦，咁樣有啲學生咧真係唔聽話嘅，我哋勸咗之後，佢係偷偷嚟嘅，然後偷偷開始嘅，後嚟都偷偷俾我哋知道嘅。當然點樣好咧？係咪踢出伊甸園啊？係咪踢出呢個學生團體咧？唔係嘅，我哋都接納佢嘅。我講得如果你真係覺得你要成為一個成年人，要做成年人嘅行為嚟講咧，咁樣首先你阿爸阿媽雙方阿爸阿媽認同冇？如果雙方阿爸阿媽都認同咧，都支持你哋談戀愛嚟講咧，咁樣最低限度你哋有父母嘅祝福咯，係咪？咁樣有父母祝福又唔夠喎，咁樣從今日開始，既然你哋堅持要談戀愛，16歲堅持要談戀愛嚟講咧，咁樣咧，你需要我哋安排一個嘅屬靈嘅導師嚟跟進你哋，嚟 guide 住你哋嘅感情。你哋嘅感情有咩嘅需要，你哋一定要見呢個人，得唔得先？明白我講咩？所以規條係咁樣，我哋嘅宗教系統 ，OK。唔係講死咕咕嘅咁樣嘅，我係最重要嘅目的係咩？你有冇得自由？你16歲談戀愛，你哋有冇得自由？
你哋嘅成績會唔會因着談戀愛受影響？你哋嘅性格有冇因着談戀愛你哋得咗幫助？有冇自由？戀愛係應該係自由噶嘛？如果你要同一個人拍拖，然後要行入婚禮，你知道自己一行入去，你又冇自由嚟講，咁樣你唔需要結婚咯。有冇自由嘛？但係你覺得唔係嘅，我哋彼此相愛，我哋懂得彼此嘅相處，我哋懂得彼此嘅建立，我哋彼此嘅相愛嘅，所以你哋行入婚禮係有自由嘅，咁樣係好嘅咯，係啱嘅咯。有冇自由？你所做嘅決定有冇得到重生？或者你係入到一個好枯燥嘅一種嘅生活入邊？所以好多我都有婚前輔導過，未結婚之前起嘅事後悔噶啦，我可以唔結婚喎。有啲喺婚前輔導起嘅事鬧交噶啦，都有嘅。好啊，搞清楚，唔好一入到入邊嚟講咧，完全冇晒自由，咁樣就被困喺入邊啦。弟兄姊妹，我哋化到上帝好愛我哋，係唔愛我哋建立一套死固固嘅嘢，因為神去工作喺我哋每一個人嘅心入邊。當神工作喺我哋每一個人心入邊嘅時候，一定會有一啲嘅好嘅事情發生嘅。只不過當有好多嘅美好嘅事情發生嘅時候，我哋往往係被嗰啲規條各方面係綁住晒噶啦。所以變成嗰啲人咧，冇辦法成就主榮耀嘅計劃。我請敬拜團上嚟吓。有啲人問我哋教會到底有冇增長咧？我哋做咁多嘅嘢，我哋教會有冇增長？如果你覺得我哋教會有增長，就拍手一下啦。呢個係拍俾上帝睇噶。嗰啲唔知道愛唔愛拍手咧，或者你冇咩清楚啦，咁我解釋俾你聽啊。我哋教會做好多嘅事工。如果你從崇拜人數嚟睇嚟講咧，舊年、今年、前年加嚟都冇咩一樣啊。嚟睇都係咁多人嘛。如果你從崇拜嘅人數嚟睇，係冇增長嘅。如果從人數啊，呢個角度嚟睇係冇增長嘅，但係如果你從崇拜嘅屬靈嘅氛圍、屬靈嘅分量、崇拜人對崇拜嗰種嘅渴慕嘅心嚟睇嚟講咧，係有增長嘅。阿們。第二，你唔得從崇拜呢個人數嚟睇嘢。目前啊。因為我知道點解會發生咁嘅嘢吓，但係我解釋俾你聽，你唔得從崇拜嘅人數嚟睇嘢，你要從弟兄姊妹佢哋做嘅事工，無論係 Love in Action、五餅魚魚，無論係青少年佢哋嘅 COF Y4J， 無論係樂齡嘅黃金樂園嘅樂齡工作。無論我哋啱啱開始嘅燈塔嘅事工，同埋我哋嘅安親班小綿羊嘅工作，包括我哋睇唔到嘅樓上嘅主學嘅工作，如果你真正去每一個事工去睇嚟講咧，包括小組，我哋最近都有幾啲小組喺日間嘅事進行。唔係喺禮拜嘅日間，有啲係拜三，有啲拜二，有拜四。如果從咁樣嘅事工、咁樣嘅小組嚟睇嚟講咧，佢哋每一個事工嘅負責人好努力嘅去接觸其他嘅人，佢哋好努力嘅去每一個月辦一次嘅活動。嚟接觸唔同嘅人，
佢哋願意成就主榮耀嘅使命。從咁樣嚟睇，教會係有動力嘅，教會係行緊嘅，教會係一時增長嘅。阿們，我哋俾你哋掌聲好冇？只不過增長係需要有代價嘅，增長係有代價嘅。如果神要做復興嘅工作，係有代價嘅，係要更多嘅委身，做更多深入嘅嘢，係要改變一啲嘅嘢。如果我唔改變一啲嘅嘢，我哋係根本睇唔到更大嘅增長。比如講，我哋做咁多事工，我哋要加強傳福音嘅心。我哋要有傳福音嘅策劃，我哋有傳福音嘅計劃，因為福音嘅工作係神嘅工作，我哋要入到神嘅使命入邊。但係如果傳福音有人信主，我哋要做門徒訓練咯，我哋要留住佢哋咯，我哋要跟進佢哋咯。咁邊個去做咧？所以如果我哋愛生仔又唔想顧仔嚟講咧，呢個係好大嘅問題嚟嘅。增長係有代價噶，我哋需要人力，我哋需要與神一齊同工嚟做訓練嘅工作，嚟留住更多嘅人，係我哋嘅責任嚟嘅。呢個係教會今年會做嘅調整。係代價嚟嘅，無論教導嘅人都需要付出代價嚟做預備嘅啲教材，上課嘅弟兄姊妹都要學習點樣學嘢，然後好似返到初心咁樣做一個初期要做嘅嘢，留住神帶嚟嘅人，呢個叫門徒訓練啦，傳福音門徒訓練。另一個方面，教會增長係要有代價嘅，因為神會興起嗰啲人，呼召嗰啲人。因為我哋時常講嘛，呢間係老人比較年齡大嘅人越嚟越多咗啦，包括我年齡大嘅越嚟越多咗。年輕嘅人喺邊時，上帝會興起年輕嘅人。但係當神興起年輕嘅人全職或者全時間，我哋有冇錢嚟維持佢哋嘅事工咧？我哋有冇錢嚟請佢哋全職嘅侍奉咧？我哋有冇錢嚟差派佢哋去讀神學咧？係有代價嘅。你冇準備呢樣嘢，上帝都會準備啦，啱冇？但係如果上帝要準備，我哋有自己一套嘅宗教系統喎，唔得嘅。上帝係咁樣嘅，係咁樣嘅，咁樣上帝點樣做嘢啊？就係感謝主，今年我哋有義賣推動，阿們。你會睇到好多神蹟。如果我哋唔推動做籌款義賣會，我哋睇唔到咁多嘅神蹟。我睇到我哋嘅 committee， 我哋睇到大家好努力嘅去成就上帝榮譽嘅使命，阿們。俾上帝嘅掌聲，哈利路亞。點解我哋要籌款？除咗為着事工嘅需要，另一方面，我哋透過咁樣嘅事工，俾更多嘅人，包括我哋嘅年輕人，有機會參與喺當中。然後俾你知道講，教會起初冇錢嘅時候係咁樣開始嘅，我哋係咁樣開始嘅，憑着信心開始嘅。喺呢個過程，你會經歷神嘅帶領，阿們。用神對我哋講話，對我嚟講，呢間教會好有歷史，好有資歷，好有經驗。非常好，但係喺呢個時代，上帝要做工，上帝要喺你當中做更新嘅工作。上帝預備咗我哋身邊預備咗好多願意被神使用嘅人，感謝主，讓我哋信服神，再次嘅重新，教會需要重新，事工需要重新，需要再次嘅經歷復興。我相信呢間教會會成為一間好特別神使用嘅一間教會。讓我哋站起嚟，
我哋唱一首歌，全然為你。我將生命交在你手中，獻上一切給你主，我的世界全在你手裏，我屬於你到永。耶穌，我心相信你，耶穌，我全屬於你，我這全都為了你，歌唱也為了你。耶穌，我心相信你，耶穌，我全屬於你，我這全都為了你，歌唱也為了你，全然為引進。與你同行，到天涯海角，不論悲喜，我心靠你，主我願意，我主你旨意，我主你應許，到永遠。耶穌，我心相信你，耶穌，我全屬於你，我這全都為了你，歌唱也為了你。耶穌，我心相信你，耶穌，我全屬於你，我這全都為了你，歌唱也為了你。再次，耶穌，我心相信你，耶穌，我全屬於你，我這全都為了你，歌唱也為了你，全然為你。舉起你嘅手，讓我為你做個祝福嘅祈禱。主耶穌，我將你嘅教會交在你手中，無論今日企喺你嘅面前嘅係呢間教會嘅會友，或者來自其他教會嘅會友，凡是係神你嘅兒女，主耶穌，當佢哋嚟到你面前，主耶穌，願你嘅聖靈大大嘅膏抹在每一個人嘅生命入邊。藉着今日嘅話語，主俾佢哋知道，聖靈你會做重生嘅工作，你會在我哋生命做更新嘅工作，你會再次嘅提示我哋，讓我哋能夠行入你新嘅旨意入邊，讓我哋能夠帶着生命嘅成長，讓我哋能夠帶着神你俾我哋嘅新嘅一個提示嚟解決我哋嘅生命嘅問題，我哋嘅生活嘅問題，我哋嘅工作嘅問題，我哋侍奉上嘅問題。我哋相信我哋身邊仲有好多佢哋應該要入到安息入邊嘅嗰啲未信主嘅人，佢哋嘅生命係苦毒嘅，佢哋嘅生命係軟弱嘅，佢哋嘅生活係好多問題嘅，就好似耶穌你醫治嗰個18年嘅嗰個嘅被鬼附嘅疾病嘅嗰個女仔一樣，佢哋入唔到安息嘅。但係神啊，今日你俾我哋知道，我哋入到佢哋嘅生命入邊，我哋要入到佢哋嘅生活入邊，我哋要帶佢哋入到神你嘅安息中，我哋要改變佢哋嘅生命，係因為上帝你改變佢哋嘅生命。主啊，願你使用我哋每一個人，讓我哋嘅生命唔單止被神你膏抹，被神你賜福，甚至我哋流露神你俾我哋嘅福分，能夠流露到佢哋嘅身邊入邊，能夠影響改變佢哋嘅生命。多謝主，我哋願意帶着你俾我哋嘅膏抹，帶着神你俾我哋嘅使命嚟繼續嘅嚟榮耀你，託付我哋所做嘅嘢。多謝主耶穌，我哋將我哋眾人交在你手中，祈禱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們。榮耀我哋主耶穌，哈利路亞。
我哋11點45分，我哋就準時出席呢個地方。上帝賜福你，神與你同在。我哋下個星期再見。